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enneth 啊，歡迎大家翻到我頻道。我哋今日咧翻到嚟呢個神魔嘅畫面，咁之後幫我哋打神魔嘅咩咧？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嚟潛能解放，唔係係升華咧我哋嘅巫女啊，係啦。其實我平時巫女咧就帶老人隊嘅時候咧先至會用嘅啫，咁但係今次咧我就其實已經好耐冇試過用老人隊噶啦，咁但係咧。我見佢有呢個升華，今日嘅升華啦，嗱睇下我已經爭一個升華4嘅啫，咁我今次咧就諗住睇下升華4嘅故事啦，因為我自己都未睇過嘅，哇！但係咧佢嗰個靈魂嘅注入咧都幾多喎，要500喎，同一個呢個12宮嗰啲咧都一樣要500喎，貴咗啲喎，唔緊要啦，我哋今次咧嚟打呢個法器的傳承啊，入去打先，又係帶上萬年靈魂石。好，我入去打先。入到嚟啊！阿奧德，喂，呢隻咩嚟㗎？奧德修斯，老豆，你真係信呢個女人？呢個係法器嘅選擇啊！伊薩卡一族世世代代都係供奉住一個嘅法器，相信法器係由古龍遺下來嘅碎片所鑄成，伴隨住法器所受到供奉，係啦。更加記載咗同龍之力有關嘅文獻。當初奧德修斯打獵返嚟後，得知道法器被一支冒險隊奪走，就已經自責多時。同時又唔了解到父親點解唔讓佢出去尋找。可是現在父親唔單止帶住族人寄居於別人城內，更將文獻交俾對方女王嘅手上。咁呢個女王咧，應該就係假木毛。我等只需按法器嘅意旨而行，其他不必深究，亦無力深究。所以你真係要打算聽呢個女人講，今日就離開呢度？只係迴避一時，就咁添。只係迴避一晚，明日便能回來。目送咗伊薩卡一族離開，赫爾克即係木毛嗰邊呢，就開始準備試驗工作。自從成為咗女王之後，佢每日依舊要承受住各種嘅壓力，尤其是流言所生嘅壓力。因為呢，佢背負住嗰個嘅壓力呢，係殺咗佢嗰個國王啊。國內雖然仍有部分嘅臣民願意留低跟隨佢，但係依然會有各種嘅臆測。國王其實係被女王嘅毒死之女，啱我所講嘅嘢嚇。阿木毛以佢慣用嘅手法，總算阻止咗流言，但係人們對佢仍然尊敬漸轉為恐懼，直至到伊薩卡一族為佢帶來咗記載住多種魔法嘅文獻。哦，呢個真係佢故事攞俾佢嗰啲文獻啊！呢個先至令到木毛感到自己有重過新生嘅機會。木毛喺文獻中得知到唔少具有好高可用性嘅魔法，其中一個大型嘅魔法令到佢想試一試啊！唔通就係變成豬？嚟人，同我傳令落去，全國上下今晚月出之時都喺中央廣場集合。好，中央廣場集合。咁今次咧就係打呢個木毛嘅升華4啦。咁我就唔知道其實難唔難打嘅。哇，做乜嘢？就讓我試下呢個魔法嘅威力先。好，喺你試呢個魔法嘅同時咧，咁我就開個呢個嘅呢個叫做咩？開個呢個嘅資料嚟睇睇先。嗱，咁咧一入到嚟啦，我哋遇到左邊嘅嗰隻龍牙棋咧，咁就係反擊500啦。之後第二個咧就係 activate 我哋嘅所有嘅技能啦，同埋第三個咧就係一入場咧，每回合開始轉動符石時，場上面嘅符石先至會顯示屬性。咁就會係問號珠轉啦，即係你要轉嘅時候先至知佢究竟係乜嘢嘅技能啦，唔係乜嘢嘅嗰個做咩？乜嘢嘅豬咯，係啦。
咁啊嚟緊木毛嗰個技能，咁究竟開唔開咧？我都諗緊，睇睇先。第二 combo 係手燒6 combo， 跟住係能力繼承。咁咪開咗先咯。好，轉，係轉一粒上去，係5 combo，very good。其實打咗邊日先應該係喎，佢自動打咗右邊嗰隻先。唉死，唔知自己轉緊啲咩添。嗱，佢打600幾就唔係好多嘅，咁我就諗住打咗呢隻先。我諗應該打咗呢隻先會比較好啲啩。唔知大家咧對呢個嘅巫女嘅故事咧，大家清唔清楚？其實我唔知道個音樂會唔會好大聲，我已經好細聲㗎生得。嘿，轉好啲先，兩去。哇！拉咗全體攻擊喎，喂，反彈。咁即係我係唔可以打佢住，一係就糊咗血先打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又要再反擊我1000嘅話咧，咁都會反得幾痛。打死咗，死咗唔會反擊嘅。好，去到第二關啊！第二關咧係兩隻嘅手燒6 combo，6 combo 才會對敵人嘅手燒嘅啫。咁所以咧呢度就係要拉一個6 combo 啦。唉，拉唔到。我諗住一心咧去拉個全體攻擊咧，但係失敗收場。唉，黐線嘅，做乜嘢啊？等我轉一轉先。哇！我滿血俾佢打一下係跌翻1血嘅啫喎。吓？佢啱啱好㗎，遇到應該係喎。咁即係代表咧，你係滿等咧先入去打會好啲喎。滿等入去打去到呢關咧係會俾人打剩1血咯。哇！超驚險喎，繼續轉。嗱，6 combo， 然後咧有回血，哇正，打死咗一隻，勁啊吓！繼續轉先。嗱，我個方法咧係轉直行之後咧係，如果你就算拉唔到5個嘅直行，唔係6個嘅直行咧，你都可以拉4個直行，再加2個橫行咁樣咯。女王陛下要命啊！其實佢都仲未知道木毛諗住做啲乜嘢，點解要將我哋變成豬？吓，變咗做豬啊！已經咁快嘅咩？只怪你太多嘴啦！唉，呢啲咧就係叫做咩？有你講冇我講，唔係有我講冇你講咁樣，太多嘴啦！咁佢哋究竟係咩技能呢？敵人生存會完全哦，原來呢個人嘅繼承嚟嘅喎，咁即係你做法係拉全體攻擊啦，係嘛？係嘛？睇下先，佢哋兩個總攻擊加埋咧，一個係1510，一個1586，加埋即係3096。哇！又係得翻1血，又係得翻1血，黐線！拉下豬先。嗱，我拉咗全體攻擊㗎。嗱，我又感覺上佢哋個血量咧就差唔多嘅。咁我咪應該一直咁 keep 住拉全體攻擊，咁就應該 OK 咧。咦？但係點解右邊嗰隻打埋嚟係會打得死我嘅？唔知啊，拉全體攻擊算。嘿，咁樣 O 唔 OK 咧？會唔會天降咧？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危險嘅地方。如果一陣間嗰 turn 咧拉咗個全體攻擊之後咧殺唔死一隻嘅話咧，咁就係會
吸收咗一個人啦，然後就由頭再打過。唉，哇！我真拉唔到4 combo， 得唔得咧？得唔得咧？得唔得咧 ？That's perfect，That's perfect， 勁啊！魔法試驗成功咗啊！將佢哋變成隻豬啊！就係呢個原因咧，就係令到阿木毛咧嗰個人像嘅，即係個 icon 咧係有隻豬喺度。咁其實係因為佢個魔法咧，令到啲村民轉成豬。魔法總算完成咗啊！呢兩隻嘅龍牙棋仍然都唔係木毛嘅對手。睇下仲有冇故事先。仲有故事。以後就再冇其他人咧敢對我作出妄言啊！因為木毛嘅魔法，所有原薩爾馬提出國，等先，所有原住民，所有原薩爾馬提亞嘅國民都變成豬啊！木毛讓回到城內嘅部族繼承咗薩爾馬提亞之名，從此定居於城內，成為新嘅住民。而自己就深居簡出，致力研究文獻中嘅魔法，因而被族民敬奉為族中女巫。而其法器同埋文獻也於此繼續世代相傳下去。哇！其實佢係好衰嘅喎，佢係將啲人變成晒豬之後咧，就邀請啲新嘅人入去住，然後咧就其他嘅人就唔知佢之前做咗啲乜嘢，跟住就封佢做女巫。哇！即係有呢個嘅嗰啲叫做咩？個心計咧好鬼重啊！我覺得。嗱，咁 Allmax 嘅呢個女巫咧，唔係女巫，Allmax 嘅木毛咧，咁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因為你哋睇下咧個木毛喺升華4咧，咁究竟有啲乜嘢？唔分享。多謝晒你大地萬年靈魂石，多謝晒。好，睇下先。我哋嘅木毛咧，咁就終於 Allmax 啦。原來可升華，應該撳翻入手。之後個木人係啦 ，Allmax 木毛，我隻木毛喺下面。我哋睇下先，我哋咧就有呢個1嘅話就係回復力加50啦，2咁就有把劍啦，3就係有120加能力啦，第4就係減4 CD 嘅。咁之後如果入場咧，咁就係需要6 CD 嘅話咧，咁就已經 OK 啦。大家可以睇睇咧，其實我木毛咧撳翻呢個屬性先。其實我木毛隊咧係之前有嘅，不過我賣咗一隻。其實我有5隻、6隻木毛，咁買咗2隻。我唔知我留咁多隻木毛嚟做乜嘢。其實我隻木毛咧就冇食雀去練滿技嘅，咁係之前啦，我係玩木隊起手噶嘛，咁所以我係帶木毛咧係帶下，跟住就令到佢滿咗技咁啊。其實呢啲毛女咧成日都係帶下就已經滿技。咁所以今次呢個嘅木毛嘅故事咧，咁就應該係 Senef 說故事裏面嘅其中一個環節啦。咁但係今次咧就冇咗升華1到升華3嘅，因為我都冇拍到升華1到升華3啊。因為咧要我自己開呢個音樂去練咧，唔係即係開自己個 mobile 神去錄咧，又要有呢個音樂。咁但係有陣時側邊咧有啲嘈啦。啱啱咧其實我都唔知我個環境究竟會唔會太嘈啦，定係淨係收到我把聲，定係 whatever 啦，所以如果神魔可以快啲有翻嗰個嘅錄影功能啊，真係非常之好啦。好，今次嘅 Senef 說故事咧，咁亦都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 啦。有啲咩問題都下面留 comment 嘅。咁如果大家分享到其他有啲咩關於故事上啊，或者係我講嘅故事，或者大家唔想聽咁啊，大家可以下面留 comment 話你想聽或者唔想聽，或者 OK 啊，冇所謂咁樣啦。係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翻到嚟咧，咁就應該係升華火毛係啦。但係我隻火毛咧，睇下先，我火毛就未滿技嘅，係啦。我隻火毛喺邊啊？喺度。我隻火毛咧咁就未滿技嘅，咁啊爭2技啦。咁我都係冇食過雀嘅，係啦，由頭到尾都冇食過雀嘅，係啦。咁火毛右邊嗰隻知唔知係咩嚟㗎？知唔知呢隻咩嚟啫？如果大家唔睇名咧，係大家可能會唔知嘅。呢隻係火主嚟嘅。係啦，咁係喺多人遊玩度攞出嚟嘅，即係換咗個造型啊，咁就好似水主咁樣啦。水主咧都係換咗人換咗裝噶嘛，咁佢都係喺上一期嘅多人遊玩咧
就攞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，係啦。同埋如果未 subscribe 咁樣，記得 subscribe 啦，subscribe 咗記得叫多啲人嚟 subscribe 我頻道。賣廣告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啦，拜拜。